有呢個組織又冇刻意啦。正話我聽到啊，民建聯嘅司徒俊軒先生講得咁慷慨激昂，停車場每年瘋狂加租，車位炒賣嘅問題，希望你哋盡快去制定政策，約束呢類嘅私人機構。你早十二年加入民建聯，我選你做領導人，反對領匯上市咪得咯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個黨係發動咗8000人嚟攞條命啊！話我阻住香港人發達啊，即多得你啦。仲有自由黨同民主黨都係，民主黨認咗錯。你有冇認錯呢？冇喎，好似唔好咁慷慨激昂，有報應嗱。好簡單，啊副局長，你係經濟學家嗱，你哋喺2005年咧，我哋呢個反對出售戰售資產俾領匯嘅時候咧，你就嚟本會，我即係立法會議員未 DQ 嘅，你就話咧，我哋喺地契上面咧會施加條件，任何一個屋苑或者屋邨，只要賣咗一個單位出去，佢都唔可以改變土地用途。咁即是話，如果當下你每一個屋邨賣一間屋出去，落咗釘就冇事啦，係咪啊？你今日喺度侃侃而談，你是經濟學家嚟噶嘛哥？你當日賣一户噶，佢而家都冇嘢做啦，有得佢啊哥？仲話我哋而家話去回購係戇居啊？你施加條件嘅時候，你咪每一個屋苑、一個屋邨賣一間屋俾我哋咯，咪一個人嚟捱義氣唔得咯，佢咪改唔到咯，係咪咁噶？咁當時點解唔做嘢啊？點解你哋嗰個回購協議係話你哋賣親嘢都要賣俾領匯，而唔係調翻轉領匯賣親嘢要賣翻俾你啊？你係咪錯到底啊？咁簡單嘅嘢，地產商識落釘啦。皇馬賣個球員出去都話喂，如果你要賣嘅時候，你第一個賣翻俾我啊！你哋係咪傻噶？你哋又要去俾賣啲公有資產俾市場，但又唔識玩嗰個遊戲，俾人玩，你搞咩輸噶？主席，瑞和苑嘅事。你哋同人做嗰个密约话摊分，你隐瞒唔话俾嗰啲屋苑嘅人听，系咪失职啊？有冇人伺候去呢个领会做嘢啊？有个公职人员系咪不当罪添啦？两个态度嘅学者，我哋叫你去守住嗰啲摊分费，你知道唔做？个漏洞就俾人攞嚟系咁扩大、拆售，令到嗰啲人咁惨，分加价又咁惨，仲要最后尾入队拍最衰嗰个位，日日都屋苑嗰度打交咁滞。